一節打啦，係啊，佢又唔夠氣。
我哋得幾個人，又唔好意思走咗。天文台，天文台。我話我哋啊，我哋走曬唔好啊嘛。打字走啦算啦，你等打兩節之後先走，走啦。即刻得唔得？唔好。我哋走曬唔好啊嘛。公公控球上去啊，全部咁樣。
Thank you.
Yeah.
都是話，佢都係叫佢碼頭即係。